間好記得《Supper Moment》風箏裏邊嘅呢句歌詞：回憶的刺，想念痛多一次，只求不相見。我睇過好多場 Supper Moment 嘅現場演出啦，最記得嘅咧仲係喺大學畢業嗰年喺澳門睇嘅《溫柔革命》。喺呢一場嘅演唱會上面，Sunny話好多睇佢哋演唱會嘅人已經從小伙子長大了，曾經仲係學生，而家好多都出嚟做嘢啦。但係佢哋都見到好多人為咗成功而去行捷徑，所以佢提醒啊，要獲得真正嘅成功，一定要一步一步踏踏實實咁行先可以做到㗎。再抱擁多次，再挽手多次，再可不可以回到輕吻嘴邊相約點？10年嘅時間，小伙子一定會長大了，但係未必能夠成為大丈夫。可能到下次睇 Supper Moment 現場嘅時候，我未必能跟你和唱，但係都希望你能夠成功。